岔路是罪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罪領土。感情密布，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。奢求做到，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未愈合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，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，堅持命數，自我一走灰色的領土。你係我救命恩人，我呢世都會記住。文武雙全、智勇兼備嘅好老公、好差人咧，我諗呢個世界已經絕晒種，得翻鬆水一個。15年前馮律師嘅死係同佢手頭上嗰筆錢有關，亦有可能係你當年唔見咗嗰500萬。不過案發當晚曾經擰轉頭望過，我一路追住嗰個就係爆炸莊啊！你搞乜嘢啊？係你攞晒啲錢，係你殺死馮振明兩夫婦嘅，然之後將所有責任推落我身上邊，等我做咗你15年嘅替死鬼啊！唔關我事㗎，我冇攞上錢，就算呢單嘢警察做，嗰個都唔係我啊！唔係你，咁到底係邊個？講啊，係邊個啊？劍威啊！何劍威係抽份口供㗎？份口供我抽嘅，唔關我事。其實件事係咁嘅。石東升得我哋點搞？上頭又邊我哋來問我查成點？出邊啲報紙又話我哋自己有查自己有。我知道 Sir， 但係因為單 case 好多疑點，我想環境證供人證物證齊晒，都已經夠佢入罪啦。阿莊我咪叫你唔好去查清楚。我知你上啊，你唔盡快了結單案，我驚會影響你升職。其他雞毛蒜皮嘅嘢，你可以唔理就唔好理啦。當年嘅證供對你好不利，無論證據同埋動機都成立，好難令我相信你係無辜。而大隻機喺馮律師嘅秘書攞翻嚟嗰份口供，只會令件案更加複雜，間接將審訊嘅時間拖得更長。咁你係抽起份口供，用咗單記事等擲證，係咪啊？咁關何劍威咩事？我懷疑筆錢係何劍威吞咗。係佢？喺馮律師兩公婆被殺之前，我收到線報，有單白粉交易，我同劍威帶埋啲伙計一齊去踩線。警察咪喐啊！咪喐啊！咪住啊！咪住啊！咪走啊！跟住聽到槍聲，口供講得好清楚，係劍威開槍打中白粉成隻手，跟住夾錢跌咗落海，所以我懷疑劍威吞咗筆錢。劍威，係坐。莊 Sir， 好耐冇見喎。點啊？仲行緊必啊？行咗10幾年啦喎。冇所謂啦，做軍裝係勝在時間夠穩定。係咧，咁急 call 我出嚟，唔係有咩緊要事啊嘛？飲咩啊？你杯熱奶茶我。好啊。你記唔記得邊個白粉城？哦，我記得嗰單嘢，我同你一齊 operation 嘅，點知俾佢走甩咗，後期又捉翻，聽講話而家仲坐緊監喎。我收到風，白粉城冇攞到啲錢，係你立咗啲錢。唔係咪莊 Sir？你懷疑我？你唔單止立咗筆錢，你仲揾馮律師同你洗黑錢。我哋講唔掂數，你殺咗佢兩公婆，咁啱石東升走上嚟找佢晦氣，你就交我埋俾佢。你唔好亂砌喎，莊 Sir， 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如果唔係你作賊心虛，做咩做完2單 case 之後，當年就即刻要調翻去做軍裝？我咪講咗咯，
我唔慣做 CID， 我怕辛苦，我想多啲時間陪下屋企人。唔好話你驚 CID 多有話，驚一貪再貪。我都話我冇做過啊！你上個白粉佬，你都唔信我？白粉城就為咗呢筆錢俾人斬。如果佢立咗筆錢嘅，一早走佬啦，使乜被入監啊？你問我信佢定信你啊？我唔知啊！嗰啲道友講嘢根本就冇句真。有冇做過？你自己心知肚明，害到石東升坐咗15年冤獄。你問下自己對唔對得住良心？我都唔想噶。你聽到晒啦？而家最有嫌疑嘅就係劍威。如果你要還自己一個清白，就揾白粉城出嚟指證劍威，叫白粉城做證，即係叫佢承認當年佢有份參與毒品交易啦。佢會唔會咁傻啊？除咗咁之外，我哋冇嘢可以做噶咯喎。唔會，總有辦法查到出嚟，唔會咁易冇晒線索嘅。Stone， 你唔好咁執着啦，交俾 B team 去查，人哋攞正牌去查，人手都多啲啊嘛。而家啱啱先有線索啊！你叫我放手啊？15年啊！我喺入邊白白坐咗15年啊 ！Stone， 其實你嘅感受我知道，當年嘅疏忽累你坐咗15年，呢個我欠你，我要補償翻俾你。你冇嘢可以補償到俾我。司機，盡量唔好咁貼。輝哥，先生唔好意思，請問你係咪 Manda？ Sorry， 唔係啊，我想揾個朋友啫。咁或者你朋友叫咩名？我嗌佢出嚟，請你喺度等佢。大 Sir， 咁急揾我，究竟咩事？大件事啊！白粉城單嘢而家有人踩緊線。大 Sir， 點解會係佢？琴日我收到風，劍虹收張車之後，冇幾耐就向上頭申請提早退休，擺明只係身有事。原來大 Sir 只係幕後黑手嚟。呢單嘢咧真係越嚟越複雜啊！而家仲牽涉埋以前個高 Sir 啊，睇嚟難搞。真係估唔到，當年派英勇獎狀俾我嘅大 Sir， 竟然就係我坐咗15年冤獄嘅人。今次無論牽涉人面幾廣都好，我都將佢繩之於法。明嘅，明嘅，你又唔使咁肉緊。啊係，今次大 Sir 呢單嘢咧，你估嗰個卡神知唔知啊？咩 Sir？ 東 Sir， 我哋嚟咁咪重手咗。頭先咧快閃同靚爆幫我燒咗好多啊！兩位 Sir， 拜託你哋幫我整埋㗎啦。哇！大 Sir 親手整㗎，
咁啊真係君要神食，神豈敢不食啊！唔該啊，等我翻去同爹哋有個交代啊嘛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你唔好碌嘢。喂，大廚咁好手勢，有冇教下你啲廚藝咁啊？有，不過我學極都唔識咧。廚藝唔識唔緊要嘅，仲要識得點樣做個好警察。大 Sir 當差嗰陣好正氣嘅，佢冇教你啊？有，佢成日同我講，做差人一定要正直不阿、不偏不倚，對得住天地良心，唔好做行差踏錯嘅事。所以咧，佢係我偶像嚟嘅。嗯，明白晒。做咩？佢講得唔啱咩？啱一半啦。其實做警察唔需要咩偶像，最緊要有是非觀，思考獨立，黑白分明。萬一發現自己嘅偶像唔係想像中咁好啊，你一定會後悔嘅，明唔明啊？係要鬆手，我翻去做埋啲嘢先。Enjoy。哇！同我多謝你老豆啊！我同你輸到，我買佢唔知道大 Sir 啲嘢。冇錯啊！遲下偶像畫面，佢就受唔住打擊嘅。幫我食埋佢。喂，你食埋我份啊！唉，我都係食翻自己啲嘢。啱啱先開完 OT， 而家翻緊嚟啦。你唔使嚟接我啦，我搭的士得啦。係咧，老爺同奶奶瞓咗未啊？係。你唔使等我，你早啲休息啊！拜拜。你嚟做咩啊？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係嚟催你，唔係逼你做決定。頭先我同你講電話咧，我知道你要開 OT， 咁我擔心你一個人咁夜翻屋企，咁咪嚟接你咯。等你幾耐？1個鐘頭到啫嘛，我又唔知你開 OT 開到幾時喎，咁咪早少少嚟咯。如果你唔想我接你嘅，冇問題嘅。嚟都嚟咗啦，等唔等翻屋企啊？公司好多嘢做。呢排人心惶惶，啱啱先炒咗幾個同事，聽講話陸續有嚟，唔夠人用，我諗呢排都會慢慢開 OT 嘅。唔知幾時輪到我有份呢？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，咪遲啲咧，各位又有事噶啦。唔使遲啲啊！今日晏晝為止通完你。嚇？你又唔同我講，緊唔緊要啊？使唔使同你睇醫生啊？唔緊要，食嗰啲胃藥冇事啦。醫生話臨瞓咧飲杯熱嘅牛奶啊，會好瞓啲嘅。一陣間車到你翻屋企附近嗰間便利店咧，我買杯牛奶叮熱佢俾你飲啊！仲未瞓啊？咪叫你唔使等我嘅。唔緊要，我仲未做完嘢，有排先瞓。我有排都未瞓得㗎，我要煮燒嘢俾老爺，又要接埋啲衫。你瞓先啦，你唔使等我嚇。君啊，啲嘢幫你做晒㗎啦。唔該晒。君，做咩事啊？你唔舒服啊？個胃突然間有啲痛啊！好，坐低先。點啊？真係唔舒服嘅，送你醫院啦。唔使，唞一陣間冇事㗎啦。可能呢排工作壓力大，個人緊張，搞到胃有啲唔舒服。你出去幫我攞啲藥啊！君，食完胃藥好唔好啲啊？
揾個兩小弟敷住個胃會舒服啲。唔該晒。我唔阻你休息啦，我上天台做埋啲嘢。再得。自從上次大 Sir 同何劍威見面之後，一直再冇聯絡過。唔該，多謝晒。就咁等落去唔係辦法，我哋太過被動。嗱，如果再揾何劍威嘅話，答案都係一樣。如果揾大 Sir，就會打草驚蛇。暫時真係冇嘢可以做。有啊，嗱，只要揾到馮律師個女，就會知道兇手係邊個。因為案發當晚，佢喺屋企入邊，應該見到個兇手。當年我入到馮律師間屋，見到你跳咗出窗，佢兩公婆就重傷瞓咗地下，我即刻 call 支援，屋裏邊一個人都冇。跟住我就落花園睇，都冇任何發現。點知間屋裏邊突然間傳出咗細路女嘅叫聲，我走到入屋就見到馮小柔對住佢父母條屍，好驚咁喊，跟住佢就暈咗啦。我唔知個細路女喺邊度走出嚟。可能喺個房，或者花園翻入屋，同埋佢見到幾多嘢冇人知。醫生診斷佢就話佢受驚過度，患咗失憶。我知，但係呢個係唯一嘅希望嚟。可能佢而家已經冇事啦。社署接走咗佢之後，冇人知道呢個細路女嘅下落。問過晒舊時律師嘅鄰居，都冇人知。咁既然係社署接本嘅，就由社署入手。呢度經理係嘛？係啊，我係重案組高曉陽督察，係咪你哋報案懷疑呢度有人賣丸仔啊？係啊，係我報警㗎。我見到佢哋賣啲丸仔俾啲客，我驚搞到烏煙瘴氣，咁咪報警。咁佢哋喺幾多號房？109號房呢邊。下次有借貨記得早啲 call 我啊！喺嗰度，前面呢位先生，麻煩你企喺度。Stop！ 你兩個走開間房。Yes， madam。追咗做乜嘢啊 ，Madam？ 偷我啊？你同我企喺後面趴埋牆。警察有追手身㗎嘛？我而家俾你抄啊！有冇再喐啊？我告多你一條罪。警民合作都要拉人，唔係啊嘛？小文，我哋都懷疑你藏有毒品，有人手起身。阿 Sir， 係啊，快啊！唔好喐啊！有冇嘢啊？冇嘢放人啦，唔好嘈啦！我知喺邊啊？我知，好高危險啊呢度。我一定要揾到㗎。
可以俾個僆仔走得。喂，好臭好邋遢喎呢度。喂，你快啲幫手揾啦！唔係啊嘛，徒手發掘，好臭好多菌㗎呢度。你唔好咁女人得唔得啊？好啦好啦好啦。So dirty man。我揾到啦 ！Yes。喂！哇，點啊？仲未輸夠啊？我有花名叫打不死啊，輸我唔嚟啊！係咩？喂，你都真係幾搏㗎喎！今日喺卡拉 OK 嗰度為咗捉條友，一句唔該擒落個天井度，爭啲俾你嚇死啊！做嘢啫，只要捉到個犯啊，有乜所謂啊？係喎，華慈話喎，多謝你今日幫我鎖條友仔啊 You're welcome。你咁啊，俾個機會我跟你學下嘢。嚇！你真係唔怕輸喎？怕？我唔做 police 啊。OK。準備好晒未啊 ？Anytime。果然真係有翻去練到啊！上次輸得咁慘，仲唔翻屋企苦練啊，師姐？咁睇嚟你都冇白費心機喎。咁我咪即係可以跟你學嘢啊？學嘢啊？好啊！耶！燒燒燒！咁矛嘅你？你話學嘢啊嘛？呢啲叫做兵不厭詐。學到嘢啦，我師姐。起身啦！哇！學到嘢喎！少少啦，唔係好多啫，少少。係咩？嚟睇下咪少少。喂，冇學啊！最多話你師傅啦。喂，阿咩？喂，走啦，差唔多噶啦，約咗班舊伙計 happy hour 啫嘛。喂，我哋都識噶喎，有冇興趣啊？唔會啦，做埋一手尾先。啊，律師單嘢有料到。之前咪話咧，想揾社署幫手查下馮小維嘅下落嘅，終於俾我揾到個退休冇幾耐職員出嚟見我。約咗佢未啊？約咗啦，陣間見佢咯。我同你一齊去。喂，唔使麻煩你，我去得啦。唉，飲酒幾時都得噶啦，等我推咗佢哋先。唉，你幾時咁婆媽㗎？等我去得啦，有咩消息即刻通知你。OK？ 嗱係噶咯嚇，等你電話。哦，拜。喂，老婆啊，正想打單俾你。咩事啊？冇啊，我哋緊要事做，翻唔到屋企食飯啫嘛。你揾我咩事啊？哦，冇嘢啦。到底咩事啊？你講啊！我個胃咯，有時有啲痛。咁我即刻嚟接你睇醫生咯。哦，唔使啦，而家好似冇乜嘢。你做嘢緊要啊！我去藥房買啲藥食下就得㗎啦。咁好啊，咁你小心啲咯，有咩事嘅打俾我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得啦，我胃好痛啊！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好辛苦啊！君，你點啊？唞一陣之後好似冇咩事。吉吉啊，請去藥房買啲胃藥啊！你仲食胃藥？
睇下你啊，面都青晒，我車你醫院啦，嚟啊！唔使啦，我食啲藥冇事噶啦。咩唔使啫？你個胃痛咗咁耐，去醫院 check 下穩陣啲啊！嚟啊，我扶你去，小心啲啊嚇！冇記錯，個細路女應該叫做馮小柔，係馮律師嘅獨女。咁佢而家響邊啊？當年佢父母過咗身咧，就交俾我哋社署嚟到照顧嘅。後來咧就俾人領養咗啦。咁查唔查到係邊個家庭領養咗佢咧？你都知呢啲資料係保密㗎啦，係得最大嗰幾個 head 先至知情嘅咋。其實啊都好難揾得翻嘅。一般領養兒童嘅家庭咧，都會同佢哋改名換姓，根本咧就係大海撈針，機會好微嘅啫。但係個女仔對我好重要嘅，佢可能見過真兇，可以幫件案水落石出，還我清白嘅。好對唔住啦，我能力有限，幫你唔到。唔會，一定有辦法嘅。嗱，領養家庭啲資料就話保密啫，但係之前曾經探望佢嘅人，嗰啲資料應該唔會保密啦啩？咁你即係想我同你查下當年探訪者嘅記錄啊？冇錯，我就可以縮窄範圍，有機會揾到馮小柔。咁我即管盡下人事啦。不過你都唔好期望太大啊！話晒都咁多年，可能啲記錄咧揾唔翻都未定嘅。總之拜託你。姑娘啊，我朋友個病點啊？啱啱照完 X 光，未有咁快知報告住喎。不過照佢嘅情況嚟睇，應該唔係個胃有事，好可能係個胰臟出現咗問題。詳細啲嘅醫生陣間會同你哋講噶啦。哦，唔該。啱啦，蔡姑娘，病人嘅 X-ray 報告出咗，啲白影唔係發炎，9成9應該胰臟腫瘤。個女人咁後生就真係慘啊！腫瘤？點會咁㗎？點解無端有腫瘤㗎？一日最衰都係我啦，成日掛住做嘢，胃痛又唔去睇醫生，成日食埋啲止痛藥。好啦，而家真係有事啦，你話點算啊？君啊，冇事嘅，唔使咁擔心。總之以後咧，注意自己身體健康。我唔喺度，咁老日奶奶佢點啊？邊個睇住佢哋喎？我真係唔捨得朗朗啊！君啊，而家最緊要咧就係休養好自己嘅身體。你放心啊，君，我唔會俾你有事噶嘛，係咪？嚟，挨低休息下，我幫你買啲日用品，好快翻嚟。阿星啊，你響邊啊？家嫂佢入咗醫院啊！媽，君冇嘢啊嘛？星啊，乜你咁耐㗎？我頭先做緊緊要嘢啊！緊要得個媽咪入院。朗朗啊，咁係嘛？你阿爸都叫我睇個醫生㗎，係我唔聽佢話啫嘛。算啦，唔好話個女啦。朗朗啊 ，sorry。君啊，你一件點啊？食咗藥，暫時冇咁痛。哦，醫生話你咩事啊？照咗 X-ray， 個胃冇事，但係可能係個胰臟出咗少少問題。啱先抽完血，醫生話要等個詳細報告出咗先知咩事。朗朗啊，阿爸都嚟咗探媽咪啦，不如我哋翻去先。哦，係啦，聽嫲嫲講，早啲翻去休息啦。星啊，好好地照顧家嫂。哦。媽咪，你記住休息多啲啦，聽日再過嚟睇你啊。咁你小心啲啊。睇住嫲嫲。嫲嫲，我哋行路。君啊，都係我唔好啦，成日掛住做嘢，忽略咗你，應該早帶嚟睇醫生咯。邊關你事啊？係我成日掛住做嘢，先搞成咁啫嘛。醫生有冇話幾時可以出院？暫時都仲未知。咁我落去買嘢用品俾你，好快翻啊！我層樓放500萬冇問題，就算蝕少少都唔緊要。嗱，我等住急用啊，你幫我盡快放咗佢，唔該。我有電話入啊，再聯絡啊。喂 Peter， 我揾得你好急啊！你今次一定要幫我。我個好朋友可能患咗胰臟癌，你去咗美國咁耐，應該識唔少朋友啊。你同我揾個出名嘅胰臟專家，
我同佢隨時飛過嚟醫病，就算使幾多錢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醫翻好我朋友嘅啫。咁拜託晒啦，拜拜。你頭先講我朋友係咪阿君啊？你哋嘅事我早知道晒嘅。我太太佢真係胰臟癌啊！雖然報告仲未出，但係頭先我同阿君唔覺意聽到醫生話9成9係 cancer。對唔住，你唔好怪阿君。不過咁多年嚟，佢一個女人孭頭家真係好辛苦。我知我冇可能取代你喺阿君心目中嘅地位，但係我同佢始終相處咗咁多年。阿君有病，我真係好想盡一分力幫佢渡過呢個難關。阿君知道自己有病之後，第一時間唔係諗自己，而係擔心冇人照顧齊叔齊嬸同阿朗朗。第日阿君好返之後，你要好好照顧佢。阿君交返俾你啦。唔該。嘈醒你啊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啊，我喺樓下撞到阿哲，佢幫你買咗套日用品。啊，佢叫我同你講咧，話佢酒吧有事要走先喎。佢份人真係細心。我冇咩事㗎啦，你聽日仲要返工，夜啦，不如你早啲返去啦。君，真係好對唔住，我成日掛住查案，完全冇理過你。你做咩啫？我都冇怪過你。星啊，我知15年嚟你好辛苦，揾出真兇對你嚟講係好重要。以前嘅嘢，如果可以放低嘅，咪放低咯。而家先緊要，以後俾多啲時間照顧老爺同奶奶佢哋啊。啱嘅，時間會改變一切，冇可能代替翻以前嗰個地位嘅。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係話你喺屋企唔重要啊，我只係想你多啲陪屋企人啫。謝太，你個驗血報告都出埋嚟啦。事實你係胰臟發炎。發炎？乜唔係 cancer 咩？我明明聽到你同護士講話我有胰臟癌㗎。我冇話佢哋有 cancer。護士。啊，一定係你搞錯咗。有胰臟 cancer 嗰個係隔離病房嘅病人，唔係你啊。好啦，冇事啊，發炎啫。阿嫂好翻好多咯喎，面色幾好啊，仲有講有笑。你有心啊？放心喎，而家啲醫療設備咁先進，阿嫂好快冇事出院㗎啦。我覺得我自己俾唔到阿君需要嘅嘢。喂，女人需要嘅嘢好多㗎喎，你講邊樣先？嗱，你覺得阿傑份人點？嗱，你唔好咁老土，學人懶偉大咁樣讓愛啊！我想攞幾日假，去醫院陪下我老婆。你唔講我都要你咁做啦！喺呢個時候啊，仲唔盡下做丈夫嘅責任，等幾時啊？咁又要麻煩你咯喎！一場兄弟使乜咁客氣啊？哇，係啊，社署嗰人覆咗我啦，佢係 check 到以前嗰個探訪記錄，原來只係得一對姓巴嘅夫婦探過馮小柔。
咁呢對姓巴嘅夫婦好可能就係收養呢個細路女。就算唔係，佢哋可能知道係邊個領養咗馮小人。不過情況有啲麻煩，我打聽過，姓巴對夫婦好多年前移咗民，連啲街坊話都冇晒聯絡。哦，咁啊棘手啦。咁都好，總算有啲線索。得啦得，呢單嘢咧你唔好理，包喺我身上，你淨係負責好好地睇住個數得啦。就得㗎啦。係咯。我翻嚟啦。朗朗，幫我啦，嚟食咗飯先。朗朗啊，你有食神啊！今晚餐飯啊，你阿爸親手煮嘅。你識煮飯嘅咩？嗯。好，食飯。食飯。誒，朗朗，試下阿爸嘅手勢。好啊。點啊好味喎！估唔到你煮嘢食咁叻嘅喎。 ？Thank you。梗係啦，以前揾食艱難啊，爺爺同嫲嫲都要出去揾食。你阿爸細細個啊，就自己識得照顧自己㗎啦。有陣時啊，仲煮埋飯等我哋翻嚟食添。不過你初煮嗰啲嘢好難食㗎，你揾阿爺嚟教飛，你後尾食下又幾好食㗎。咁唔使我做白老鼠，咪好彩咯。你唔好聽我亂講啦！呢爺阿嫲捱咗3年零8個月啫嘛，我好快上手㗎啦。當年雖然生活艱難，但我哋一家人總算可以齊齊整整咁一齊食飯。但係點知咁啊，足足分開咗15年啦。我哋喺出邊就容易過啫，你阿爸喺裏邊啊，真係好難捱㗎。就算點難捱，我捱過咗啦，阿女唔知㗎，唔好再提啦。我終於明白到，有時錯過咗啲嘢追唔翻。朗朗，就好似阿爸睇唔到你成長啦，煮餐飯俾你食，15年嚟，今日仲係第一次。以前煮得少，以後多啲煮咪得咯。食飯都好肚餓啊！係啦，過去咗嘅嘢，我哋唔好再提啦。食飯。係啊。係啦。食飯。希望餐餐可以食到你煮嘅飯啦。多謝你，阿爸。喂，可唔可以叫多一次？阿爸，多謝你。乖。爸，照衰啲絲吞啊，唔好又啃親啊嚇！好肚餓嗱，你第時肚餓咧，唔好叫阿君起身煲粥俾你食啦。阿君唔得閒咩？咁人哋要瞓覺噶嘛，我哋唔可以成世打攪人哋噶。第時我哋要學識自己照顧自己啦。我哋唔係一家人咩？係一家人，阿君都好應該有自己嘅生活嘅。阿君點解要自己生活啊？佢又喺出邊做嘢，翻嚟又照顧你哋，都10幾年啦，好辛苦噶啦。佢家有病啊嘛，醫生要叫佢好地休養，搬去第二度住。咁我哋咪一齊搬去住咯。唔得啊！佢一個人休養啊嘛，我哋唔好再騷擾佢，唔好再打攪佢啦，明唔明啊，阿爸？明啩？星，阿爸瞓咗啦。星啊，你真係打算同家嫂分開啊？我決定咗。咁你同佢講咗未啊？我係接佢出院先同佢講。真係冇得掹啊！大家盡晒力，唔得就唔得。點解會搞成咁㗎？媽，阿君幫我擔起頭家都10幾年，佢好辛苦。我哋唔可以咁自私，要佢成世留喺度照顧我哋。佢都好應該有自己嘅生活。係啫，佢係個好老婆嚟㗎，你捨得放佢走㗎啦咩？
點解出遠帶我嚟呢度啊？以前成日掛住做嘢，以為嚟呢度隨時都有機會，點知原來以前冇做嘅，就算而家再做翻，都唔係嗰回事。都過咗咁耐啦，唔好再提啦，好冇？做咩啊？今日好似有啲古古怪怪咁嘅。君，結婚嗰陣，我應承我俾你幸福快樂，照顧你一生一世。但係到而家10幾年，我咩都俾唔到你，仲要你為咗頭家受咁多苦，我真係唔想再拖累你。不如我哋分開。你講咩啊？君，你聽我講先，我唔係一時衝動，我諗咗好多晚，考慮得好清楚。其實你同阿哲嘅事，阿媽一早同我講咗。星啊，其實我哋唔係你想象中咁樣㗎。我知，我冇怪你。呢10幾年嚟，你一個人喺出邊為我奔波，又照顧頭家，而家到我放翻出嚟，我成日掛住查案，都冇嚟過屋企，亦都冇盡過做丈夫嘅責任。我覺得我自己好自私。當我知道你哋嘅事之後，我試過努力去挽救我哋嘅婚姻，希望藉住今次嘅旅行，去留翻喺你身邊。我知你做咗好多嘢，你俾啲時間大家，我哋一定好似以前咁㗎。有啲嘢錯過咗係追唔翻。呢段時間我知你好辛苦，你又唔想令我失望，又唔想辜負一直陪你渡過難關嘅阿哲。君，應承我，為咗你自己又好，為咗我又好，係時候放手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是愛。